講座啦。咁我先介紹自己，咁我就係呢個課程嘅聯合主任，我就係蔡沛恒教授。咁首先今日好高興啦，我哋醫學院院長劉澤星教授咧會為我哋咧嚟先致辭同大家打聲招呼嘅。我哋有請劉澤星教授，唔該。好啊 ，thank you，蔡教授 Edmund 係嘛？首先即係代表醫學院咧係歡迎大家今日嚟聽我哋呢個講座。我今日咧我知道我哋時間係好緊迫嘅，我唔會講好長，淨係想講俾你哋聽咧，就係護理學院咧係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其中一個好緊要嘅學院。點解我哋成日講醫護？我哋點樣訓練啲醫生都好咧。如果我哋冇我哋嘅護士係幫我哋一齊去照顧我哋嘅病人咧，係冇可能嘅。咁所以咧係呢個護理學院好緊要，同埋大家都睇到個片咧，護理學院已經30年啦。呢30年咧，我哋不斷咁樣進步。除咗頭先講嗰啲好多嘅我哋一新嘅 track 之外咧，其實咧個片因為遲咗少少，早咗少少拍嘅。咁仲有咧，我哋亦都係而家開始咧係向國際去伸展。我哋同好多外國嘅英國、加拿大同埋我哋中國國家嘅護理學院咧，都有好多嘅一同嘅 program 一齊行緊。咁啊，今年9月咧，亦都係深圳咧，我哋開咗一個嘅我哋係護理學士嘅課程。咁亦都會同我哋浙江大學有一啲嘅聯辦嘅護理博士同埋碩士嘅課程，咁當然亦都有剛剛講英國同埋加拿大嘅課程去同佢哋一齊去做。咁我哋嘅護理學生呢，即係除咗我哋喺香港呢一度，我哋有好多嘅實際嘅經驗可以攞到之外呢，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周圍國家嘅一啲嘅朋友嘅護理學院去得到嘅經驗，亦都有機會呢係可以同其他嘅大學咧一齊去讀佢哋嘅呢個嘅program 咁嘅樣嘅。咁即係想同大家講聲咧，就係歡迎啦，同埋即係呢個護士呢一個嘅嘅行業咧係好緊要嘅。咁應該希望一陣間我哋嘅同事咧會好詳細解釋俾你哋聽，我哋嘅課程係究竟點嘅樣，點樣可以入到嚟我哋度。咁亦都希望咧喺9月。出年係要嚇，出年嘅9月1號咧就見你哋大家。OK，thank you。多謝劉院長，多謝。好，除咗劉院長之外咧，我哋都好高興啦。我哋香港大學護理學院院長林佳正教授今日都到場嚟支持大家。So may I now invite Professor Chia Chin Lin to come on the stage to say a few words. Thank you. Thank you。大家好，歡迎大家。Good morning, everyone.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joining this information talk by Hong Kong U School of Nursing. I'm so glad to see so many students, so many parents in this room. And I'm sure that you have made a great choice to come into this room and listen to how great the school it is. I'm even more sure that it will be your best choice if you do select Hong Kong U School of Nursing to pursue your study in nursing. And we are also very proud to have our proud alumni team here. He will introduce to you how great the program has shaped his career and shaped his life. I would like to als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thank our proud alumni team for coming here. So once again, welcome to Hong Kong U School of Nursing, and thank you for choosing us for today, and hope that I will see you very soon at Hong Kong U School of Nursing to welcome you as a member of our great family. So once again, thank you. Okay, 多謝林院長 ，Thank you, Professor Lin。好，咁我哋今日事不宜遲啦，我哋今日就會開始講下我哋點解要揀我哋香港大學護理學嘅課程啦。咁今日咧主要我哋嘅入學講座咧有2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就係由我主要講解下究竟香港大學呢個課程有咩特色啦，係啦，有啲同埋收生嘅注意事項啦，同埋可能入學嘅分數啦。去到最後另一個部分咧就會由我哋嘅傑出校友啦，江家雄嘅註冊護士咧就會同我哋講下究竟佢當年喺我哋香港大學護理學院讀書嘅情況係點啊？之後讀護理出嚟做嘢嘅時候嘅心路歷程嘅，咁希望咧大家咧今日咧就係可以享受我哋呢一個入學講座啦。
好，咁我先好簡單概括講下咧，我哋呢個課程內容啦。咁我哋呢個係個5年制全日嘅課程嚟嘅。咁咧，我哋就會你見到啦，我哋有5年，咁咧每5年就係由最開頭就有一啲好簡單嘅基礎醫學啊，或者基礎護理學咧，就開始教大家同學開始有一啲基礎嘅知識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循序漸進，去到2年班啊、3年班、4、5年班咧，開始根據我哋啱啱學嘅嘢咧，就循序漸進，慢慢學一啲咧更加高深嘅一啲護理技巧啊，同埋一啲可能生命科學嘅知識嘅。咁你亦都會再見到啦，我哋咧會有4年由2年級去到5年級咧，都會有一個臨床嘅實習嘅。咁我哋嘅實習就會遍佈，主要就根據我哋護士管理局嘅要求啦，我哋就會去一啲叫做非急症嘅病房度實習啦，之後就會去一啲急症嘅內科、外科啦，甚至去一啲專科嘅，譬如可能婦科啊、兒科啊、急症科啊或者手術室咧嗰度去做嘅。咁咧我哋呢個咧課程咧係已經咧受到咧醫院護士管理局嘅認證啦，係一個係啦。咁所以咧同學一畢業咧就會咧，如果符合到實習嘅要求啦，同埋考試合格同埋課程嘅要求咧，就會攞到我哋呢個註冊護士普通科嘅牌照嘅。咁呢個就係唔使話再要額外考試嘅，咁呢就可以話俾你哋聽啦。係啦，咁除咗我哋呢個基本嘅一啲護理嘅一定要讀嘅內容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香港大學有另一啲好強嘅優勢咧，咁我哋就可以咧令大家可以考慮下點解我哋要入嚟香港大學讀呢個護理學系啦。除咗我哋嘅護理課程之外啦，我哋大學咧仲有一個核心課程，咁咧所有嘅同學入嚟咧係要讀一個6個課程，係涵蓋呢5個唔同嘅範疇，咁可能包括一啲Art and Humanities 啊，即係可能一啲同一啲文科啊，或者人文科學有關啊，社會議題啊，或者同一個中國國情有關嘅一啲核心課程嘅。咁呢啲咧就唔會係我哋喺我哋醫學院入邊度讀嘅，就會去翻咧大學本部咧會同其他同學一齊上堂嘅。咁咧其實咧喺入邊每一個領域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科目咧俾同學選擇嘅。咁希望就係透過除咗話讀我哋護理本科之外啦，我哋都希望咧擴闊同學嘅視野，希望可以透過讀呢啲核心課程咧，去更加令到我哋同學咧，對於其他範疇，譬如一啲人文學科啊，或者一啲AI 啊、人工智能嘅嘢咧，都係會更加咧有了解嘅。第二啦，除咗核心課程之外啦，咁我哋都要求同學咧會讀3個語文科目，包括2個英文同埋1個中文。希望咧同學咧會學到更多一啲中文或者一啲英文嘅醫學啊或者護理術語啦，到佢哋第時去畢業或者可能去做功課嘅時候咧，可以更加得心應手啦。因為可能大家對於喺中學時期學習其他唔同嘅，未必對於醫療啊或者護理嘅術語咧咁清楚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大學咧都會有呢個支援咧，希望同學咧喺除咗呢啲佢哋知識上面咧，佢哋語文方面咧都有啲加強同埋呢個支援嘅。另外啦，最新嘅就喺我哋本學年開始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做人工智能素養課程。咁咧我哋咧就會喺1年級同埋2年級咧，都希望同學咧會收到一個分別為3個學分嘅人工智能素養課程。咁因為而家人工智能係大勢所趨啦，咁我哋護理行業其實都會涉獵好多關於人工智能嘅一啲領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希望大學就透過喺1年班同埋2年班嘅時候咧，會有呢個科目咧，就希望令到同學咧對人工智能嘅應用啊，同埋咧了解咧更加多。咁希望佢哋第日畢業出嚟咧，就更加可以更加識使用如何利用人工智能啊，幫助到佢哋。好啦，咁啦，點解要揀香港大學護理學院啦？好多人都一定會問啦。其實坊間都有唔同嘅院校啦，唔同嘅課程都會提供護理課程。點解我哋要揀香港大學？香港大學究竟有咩優勢呢？好，第一樣啦，我哋先講下我哋嘅國際地位啦。我哋連續咧根據 QS 呢個一個國際嘅一個學術機構啦，評審我哋香港大學咧，由2019年至2025年6年都係全港第一嘅僱主排名，個排名係第一。咁呢個有啲咩意思咧？就係證明到咧，我哋嘅畢業生出到嚟之後咧，其實佢哋喺無論喺臨床上邊啦，或者其他崗位咧，都好受到僱主嘅歡迎咧，先會獲得呢一個排名嘅。咁可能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啊，香港大學嘅畢業生可能佢哋做嘢可能會醒目啦，或者佢哋臨床嘅一啲判斷嘅技巧都做得好好啦，溝通技巧都係好好嘅，咁咧先會代表到咧，其實我哋嘅僱主啦，可能特別係醫院管理局啊，或者其他私家醫院咧，先會對我哋嘅畢業生咧嘅評價咁高。咁其實都係代表咗咧，我哋嘅教學質素咧都有一定嘅保證啦，先可以令到佢哋出到嚟做嘢咧係可以受到僱主咁受歡迎啦。咁另外啦，我哋總括而言啦，我哋呢個醫學院嘅排名，包括我哋護理學啦，係根據呢個泰晤士報嘅高等教育大學排名嘅，其實都好高嘅。譬如係亞洲
第一啦，亞洲第3啦，香港第一啦，全球排名21嘅。咁其實都係證明咧，我哋嘅師資啦、教學啦同埋科研咧喺國際領域上邊咧都係一定嘅水平。係啦，咁所以呢個咧都係值得大家考慮。喂，揀一間大學，好似中學大家都係讀 DSE， 咁但係點解你會想揀某一間中學，唔係揀某一間中學嘅咧？好多時我哋都會睇佢咩啊，國際排名啦、師資啦，或者係佢哋嘅教學質素啦。咁但係我哋都會再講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香港大學嘅護理學系或者護理學院咧有啲咩特色咧，可以幫助同學除咗做一個學習一個護士之外咧，有其他乜嘢嘅課程啊，其他有啲咩嘅活動咧，可以令到佢哋咧更加成為一個明日嘅領袖。好啦，咁另一個啦就係創先河，就係我哋嘅護理模擬教育啦。我哋係全港第一間大學咧係攞到英國嘅一個認證啦，就係證明我哋個護理模擬教育咧係有一個先驅啦，同埋係一個規範嘅。咁證明我哋係有一個高質素啦，同埋有一個咧我哋平時嘅教學係達到一個國際水平嘅。咁我哋全港咧係第一間院校咧獲得呢個認證嘅。咁證明其實咧我哋呢個護理模擬教育咧其實係呢個先驅，同埋係一個好高質素嘅。咁你就話啦，護理模擬教育究竟有啲乜嘢咁特別嘅咧？咁最主要就係咧，其實好多時我哋而家除咗透過臨床實習學一啲臨床技巧之外咧，我哋都會好透過一啲模擬教育，係一個安全嘅環境。喺學校入邊咧，好似一個高仿真，俾佢學到一啲好高危嘅一啲護理技巧啊，或者一啲比較難嘅護理技巧，可以俾佢哋實習，俾佢哋學下嘅。咁呢啲咧好多時好多唔同嘅研究都話咧，喺呢啲高仿真嘅模擬嘅護理嘅設施底下學習咧，其實會促進到同學嘅一啲嘅臨床嘅技巧啦，或者佢哋嘅一啲技術咧，都會係更加會進步嘅。咁所以咧，我哋學院咧都係好排放大量資源咧去發展呢個護理嘅模擬教育啦，同埋我哋咧學校咧都好緊張呢一個範疇啦，咁咧都會撥咗好多資源去，譬如我哋有12個大人嘅高仿真嘅模擬嘅病人啦，同埋有小朋友啦，同埋就算有嬰兒嘅，咁咧我都幾肯定咧，我哋喺大學學院入邊咧係有最多呢一啲高仿效嘅模擬病人嘅。咁就希望咧，大家同學咧都有唔同嘅機會啦，喺唔同嘅學科啦，同埋唔同嘅年級咧，都可以咧利用呢一個高仿效護理模擬嘅模型咧，去學習佢哋唔同嘅臨床技巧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先驅啦。第二啦，我哋咧就係好投入好多唔同嘅資源咧，去創新我哋嘅唔同嘅教學方法。咁咧，我 show 到呢個有咧4幅圖啦。咁我可以講下其中3幅咧，我哋都係比較最新嘅一啲嘅教學創新啦。譬如咧，我哋咧最新嘅左上角嗰個啦，就係咧我哋有透過一個咧AI 即係人工智能嘅聊天室咧，透過呢一樣嘢咧係培育同學嘅一啲與病人溝通嘅技巧。係因為好多時啦，我哋除咗臨床嘅技巧好緊要咧，其實點樣同病人去溝通啊，或者佢家屬去溝通咧，都係好緊要嘅。咁咧，我哋就透過呢個咧人工智能嘅聊天室咧，就希望可以培訓咧同學點樣同病人溝通，係啦，甚至咧係我哋咧唔止係用廣東話嘅，有引入咗英語甚至普通話。咁希望咧培育我哋同學咧三文兩語咧都係精通咧，其實點樣可以同病人啊或者佢家屬溝通啦。好啦，另一個啦喺右上角咧，又會見到我哋有一個咧呢個做虛擬實境 virtual reality， 咁大家一定有聽過啦，戴到個眼罩啦。咁咧後邊如果你睇得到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嬰兒嘅病房嘅一個場景嚟嘅。因為好多時咧嬰兒嘅一啲護理技巧咧都比較難啲啦、高深啲啦，同埋要好小心嘅。咁咧我哋透過用呢個虛擬實境嘅一啲教學方法咧，俾同學喺一個比較安全啦，同埋可以繼續不斷唔同嘗試嘅情況底下咧，去學習一啲護理技巧嘅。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護理學院咧最先驅咧發熱明嘅一啲教學創新啦。另外啦，下邊右下角咧係我哋一個咧叫做3D VR Cave， 中文就應該叫虛擬實境洞穴嘅一個系統啦。咁咧其實佢係一個房嚟嘅，入邊係啦，佢入去到咧就算唔使戴個眼罩咧，其實都可以喺一個高仿真嘅環境，可以模擬唔同嘅場景，譬如可能急症室啊，或者一啲社區嘅環境啊，或者一啲去咗我哋有時會仿下一啲可能係板間房啊，咁你啲同學咧俾佢你話仿下呢啲情景有啲咩用咧？就係可以俾同學咧更加係一個沉浸式嘅體驗咧，去咧進行一啲護理嘅技巧啊，或者一啲同病人嘅溝通咧。咁呢啲咧都係希望可以同同學咧喺有呢啲更生趣啦、更互動嘅方法咧，去學習唔同嘅一啲護理技巧同埋知識啦。咁呢啲係咧我哋咧香港大學咧做得比較好啦，同埋比較前瞻先有嘅一啲教學創新嚟嘅。好啦，另外啦，另一樣嘢就比較重要，就係有一個跨學科同埋跨專業嘅教育。咁我哋因為香港大學護理學院係喺醫學院入邊啦，我哋有其他唔同嘅專科，譬如內外全科醫學士嘅學生啦，
中醫學士嘅學生啦、藥劑啦，甚至其他一啲唔同嘅關於醫療生物科學嘅同學嘅。咁咧，我哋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學習活動咧，係除可以俾我哋護理同學同其他專業嘅同學交流，係啦，同埋做一啲project 一啲課程嘅。譬如我哋最先驅嘅就係一個叫做病人關愛項目啦 PCP。咁咧佢就可能係我哋護理同學啦，同其他專科可能醫學生啊、藥劑學嘅學生咧一齊組成一個小組咧，去訪問病人啦，跟住嘅病人睇下佢哋嘅心路歷程。咁呢啲都係我哋香港大學獨有嘅一啲課程啦。咁你要問啊，有啲咩咁特別嘅咧？咁因為咧，其實我哋出嚟做護士唔係自己做噶嘛，好多時我哋都係要同其他團隊合作。咁我哋就認為咧，透過喺本科教育深入呢一啲唔同嘅情況，可以令到我哋嘅同學多唔同嘅專業溝通咧，係會更加令到佢哋第日出嚟做事嘅時候咧，更加可以咁快融入我哋嘅個醫療體系入邊咧，更加識得點樣做一個團隊合作，做一個 group 嘅 teamwork 啦。咁所以呢啲都係我哋香港大學特別有嘅一啲科目啦。另外就係一啲叫做 interprofessional 嘅 team-based learning，就係跨科目學習團隊啦。咁我哋唔係淨係可能局限於喺醫療體系入邊嘅，我哋仲有一啲活動咧，可能會同其他職系，譬如社工嘅同學一齊咧，都係會做一啲學習嘅活動啦。咁呢啲都係希望透過唔同嘅學習情況咧，令到我哋同學更加擴闊視野，知道唔同嘅專科，知道唔同嘅專業其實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嘅。咁呢都係我哋香港大學獨有啦。甚至我哋有一啲活動咧，係可以同外國嘅一啲同嘅醫療團隊嘅學生，或者一啲科目咧，係可以做一啲交流嘅，係透過呢啲跨專科嘅項目。咁所以呢，呢個都係香港大學咧獨有嘅一啲優勢。好啦，另外仲有一個我哋最重要嘅就係增潤課程，呢個係全港唯一一間暫時唯一一間大學咧係咁樣有一個增潤課程係有系統性咧喺我哋課程裏邊嘅。咁咧喺增潤課程裏邊咧，我哋有3個最主要嘅一個範疇。第一就係海外交流啦，或者短期學習；第二就係一啲人道交換嘅服務；第三就係一啲研究嘅實習。咁我陣會再講俾大家聽。咁呢3樣嘢入邊究竟有啲乜嘢咯喎？好啦，咁咧我哋咧都會咧去同啲同學咧去好多唔同嘅海外咧交流嘅，因為我哋香港大學有一個好優勢就係我哋，因為始終我哋8年老校，我哋會同好多唔同知名嘅海外大學咧有好強嘅聯繫，咁佢哋都好樂意咧接收我哋嘅學生咧去嗰度實習啊，或者做一啲短期嘅交流。譬如啦，一啲好出名，譬如新加坡國立大學。譬如喺魁北克省嘅麥基爾大學，或者喺蘇格蘭嘅阿伯丁大學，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同學啊都會比較受歡迎啊想去嘅大學啦。咁同埋仲有譬如可能美國啊，甚至其實有好多嘅。不過今日只係俾一啲例子你去睇啦。咁你如果讀我哋香港大學護理學院入讀去嘅話咧，其實我哋每一個同學咧都有機會咧可以參加呢啲海外實習嘅課程嘅，係啦。咁就呢個就係而家中學都一定好多時都有唔同嘅交流啦。咁我去到大學點可以冇咧？咁所以咧我哋咧都一定係會提供唔同嘅機會咧，希望我哋同學咧都可以更加咧有一個海外嘅視野啦，去唔同嘅地方實習或者去學習咧，令到佢哋咧更加對呢個世界嘅了解。除咗對我哋香港啊或者中國嘅了解之外咧，我哋認為我哋嘅同學要有一個好嘅世界觀。咁另外啦，我哋呢度都可以講下我哋有幾強嘅合作伙伴啦。咁我哋香港大學啦護理學院咧，其實我哋同18個國家或者地區啦，總共有73間大學咧，有唔同嘅一啲聯繫嘅，可能係科研啊、教學啊。咁呢個想俾你睇到咧，其實咧我哋係真係有個好強嘅國際網絡。如果同學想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咧，都真係有唔同嘅機會咧，我哋係可以提供到嘅。係啦，咁呢啲就係唔係其他，即係我都幾肯定，我哋係比喺大專院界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高嘅唔同嘅同海外嘅機構咧嘅合作嘅，咁所以我話俾你聽，另一個優勢入到香港大學咧，就係呢個咁強嘅國際伙伴啦。另外第二個類別咧，就係一啲人道救援啊，同埋一啲服務啦。譬如咧，我哋最好受我哋同學歡迎咧，就係去非洲。嗱，我第一年咧都有跟啲同學一齊去呢個烏干達嘅一個人道救援啦。咁去咗2個禮拜，咁咧可能咧就會去探訪唔同嘅一啲孤兒啊，去一啲嬰兒嘅地方度，就照顧啲孤兒啊，同埋探訪一啲當地嘅婦女啦。咁其實呢個都係好大開眼界。哇！究竟非洲係點樣咧？對於我哋好多香港人嚟講，非洲都係一個好少會去揀嘅地方啦。但係透過我哋呢啲增潤課程咧，其實我哋同學係有機會咧係可以咧去到呢啲地方啦，做一啲人道救援啦，俾佢哋更加了解呢個世界發生緊啲咩事啦。咁另外啦，亦都會有一啲咧翻去國內一啲偏遠嘅山區啦，幫佢做一啲建設啦，就係呢個譬如呢個毛子橋嘅一個項目啦。另外啦，除咗國際
際我哋本地嘅一啲服務咧，我哋都會有嘅社會服務。譬如咧，我哋有同事咧都會同一個惜食堂咧去處理一啲即係佢係饑荒啊、飢餓啊、貧窮嘅一啲人士度做一啲服務嘅。咁呢啲都希望咧透過除咗讀書讀一啲護理技巧之外咧，我哋有其他啲課外嘅一啲增潤課程咧，希望可以令到同學有更加多同理心啦，或者了解下呢個世界有啲咩事。咁點解我哋呢個我哋嘅特點啦？另外啦，我哋有一個好強嘅就係我哋呢個生命教學生命科學嘅教育咯。因為好多時往往對於同學入嚟護理學系咧，其中一個相對比較困難嘅課程咧，就係讀呢個生命科學。特別係因為我哋護理學院咧，文科理科嘅同學都會收啦。如果佢本身冇讀過理科嘅話咧，可能佢相對會覺得開頭讀大學嘅時候，對於讀呢個生命科學咧係有少少困難嘅。咁咧我哋咧大學咧，我哋學院就好好啦，就長聘咗3位老師專係留駐守我哋護理學院咧，係特別為我哋護理學生嘅同學咧，特定一個佢哋明白而係同護理切合嘅一個生命科學嘅課程。咁我都幾肯定咧，我哋係全港唯一一間大學有咁高嘅比率咧，有3個老師咧係專係教我哋嘅生命科學嘅。咁呢個咧都係我哋真係好着重同學嘅教學啦，同埋嘅過程啦。咁所以點解我哋先會投放咁多資源咧，去請3位老師咧，專係幫我哋嘅同學咧，希望佢哋學生命科學嘅時候咧，更加得心應手啦，又唔會覺得太過困難。呢個就係我哋獨特嘅一個優勢啦。咁當然啦，入邊除咗佢哋請佢翻嚟教，佢哋唔係淨係教嘅喎，佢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教學創新啦。譬如你見到呢3幅圖啦，睇下中間嗰幅圖就係譬如咧，我哋會用一個虛擬沉浸式嘅虛擬實境咧，學下點樣一個心臟嘅結構啦，同埋個心電圖係點樣啦。咁就希望透過一啲咧比較互動嘅沉浸式嘅方法，唔好淨係睇書本，係啦，淨係睇書本其實上 YouTube 都睇到。但係我哋就透過一啲可能遊戲嘅方式啦，一啲沉浸式嘅體驗咧，去令到同學咧更加明白可能個心臟嘅結構係點啊？點解個心電圖係咁樣㗎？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咧好多老師都花好多時間咧，希望透過唔同嘅方法，係令到同學咧學習我哋唔同嘅課題嘅時候咧，更加覺得有趣啦、生動同埋容易記到，同埋最後喺臨床度應用到。咁呢啲都係咧我哋因為大學有好多資源咧，俾我哋老師咧去可以開發唔同嘅教學創新項目。咁呢都係咧我哋咧同學喺度讀書咧就會有呢個得益啦。因為好多時老師發明咗一個新嘅教學方法，咁我哋同學咪可以用咯。咁所以呢啲都係香港大學讀書咧嘅另一啲優勢啦。好啦，另外咧，我哋都有一啲好獨特嘅嘅課程咧，其實其他院校未必提供到嘅。譬如第一，我哋就有一個叫做 Star Program 啊，唔好意思有冇中文啦。咁 Star Program 係做啲乜嘢嘅咧？就係咧俾同學咧可以咧佢哋喺高年班嘅同學啦，佢哋可以做咧一個類似導師咁樣教翻佢哋咧低年級嘅同學，係啦，佢哋俾佢哋即係知道啦點樣可以教。我哋希望咧可以透過呢個咧就培訓我哋同學第日對教學有興趣啦，或者要教一個人其實唔係咁容易喎，我學識一個知識。但係你點樣教到你嘅師弟師妹識咧？其實係需要有啲技巧啦，同埋希望佢哋第日咧即係多咗一個 leaders 啦喺我哋嘅學院入邊。咁所以我哋就有一個 Star Program 咧，有一個1比1嘅導師，即係譬如我有一個同學就會安排佢一個咧，我哋大學或者醫學院入邊嘅老師咧，就會做佢嘅mentor 啦，我哋叫做導師。咁就咧教佢，就會睇住佢點樣教書啊，俾啲意見佢啊。咁最後咧，如果佢完成呢個 Star Program 之後咧，佢哋係會攞到一個咧喺英國嘅叫做 Associate Fellow 嘅認證資格。咁呢一個咧都唔係一個咁容易攞到嘅，因為攞到呢一個副院士嘅資格咧，其實證明佢咧其實有一定嘅教學水平啦，同埋教學嘅能力，同埋呢個係一個英國嘅認證啦，係受到國際嘅認可嘅。咁亦都係咧全港體獨有嘅，得我哋醫學院入邊有。咁所以咧入到嚟我哋讀嘅護理同學咧，都係有機會咧可以參加呢個學科。另外咧就係咧公共衛生碩士嘅增插學年課程，亦都係全港唯一一個學院咧係有呢一個途徑俾同學喺讀緊護理學嘅時候啦，讀完第4年咧，佢哋可以選擇去讀1年全日制嘅公共衛生學碩士，係啦。咁咧就令到佢讀完之後咧，再翻嚟讀我哋嘅5年級課程。咁令到佢畢業嘅時候咧，就有2個學位，就係公共衛生學碩士同埋護理學學士。咁呢一個咧都係全港唯一好獨特。咁你就話有啲咩咁好咧？咁因為咧其實咧佢喺入邊咧會學到好多啲除咗護理學嘅知識之外咧，都會學到好多公共衛生學嘅一啲範疇嘅理論啊嘅學科啦。咁令到佢第日出嚟做事嘅時候咧，又係更加可以咧比其他人咧更勝一籌啦。因為佢有2個學位啦，同埋佢除咗護理學嘅知識之外咧，佢對於公共衛生學嘅領域咧都有一啲嘅涉獵啦。咁咧都好大受我哋嘅歡迎。
最後啦，就係一個咧本科研究獎學計劃，叫做 URFP。咁咧呢個就係俾我哋咧高年班嘅同學咧有一啲跟住每一位導師咧，佢可以做一啲研究嘅，喺一個大約1年嘅課程咁樣啦。咁你見到我哋途中咧呢個左邊嗰個同學就係卓同學啦。咁佢當年咧喺4年班同5年班嘅時候咧都有參與呢一個活動。咁咧佢之後出咗去臨床實習即係畢咗業之後咧臨床做咗一陣啦，跟住而家就翻嚟咧讀我哋香港大學全日制嘅哲學博士課程啦。咁你就見到咧，其實我哋希望咧喺我哋嘅本科課程入邊咧已經擴闊同學唔同嘅視野啦，或者令到佢可能係科研上邊啊，或者可能係佢其他啲公共衛生學上邊咧，都令到佢哋有啲涉獵。咁希望佢哋第日出嚟嘅時候咧，可以更加咧比其他同學即係更加會更勝一籌啦，或者可以咧更加多嘅唔同嘅選擇啦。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香港大學嘅一啲優勢咧，係比其他院校咧未必可以提供到啦。好啦，另外啦，我哋咧都對除咗學術方面，我哋都好關顧學生嘅一啲身心靈嘅發展啦。咁咧其實我哋咧都對同學咧好緊張，佢哋點樣入到嚟大學會唔會唔適應嘅？因為有時可能入到嚟1年級嘅時候，哇，同以前喺中學讀書好唔同。咁我哋由今個學年開始咧，就係每2個老師咧會照顧20個學生。係啦，咁呢個都比呢個中學咧更加高一個比率啦。咁係就希望咧，其實佢哋可以點樣適應到呢個過渡呢個大學嘅生活啦，或者佢哋有啲學科上面啊，或者有其他嘅問題咧，都可以問佢哋嘅導師啦。咁呢個就係呢一個我哋對於我哋而家最新加強對呢個新學年1年級嘅學生嘅支援嚟嘅。咁因為我哋都明白，有時啲家長都會好擔心啊，會唔會我仔女入到嚟大學唔適應咧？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而家安排咗呢一個新嘅一個方法咧，就希望可以咧更加對於我哋學生咧，有提供更多嘅支援啦。第二啦，由第1至第4學年啦，所以我哋5年制啊，4年咧，我哋行雙班主任制。我哋行雙班主任制，我哋有2個除咗我哋會有2個老師咧去照顧我哋成班嘅同學嘅，係啦，咁呢個都係我哋比較即係着重，希望可以即係幫到我哋同學啊，同埋多啲學生嘅支援啦。咁去到5年班，你話啊，因為5年班佢哋比較大個啦，同埋5年班其實喺學院入邊都係讀1年，即係讀一個學期嘅啫，因為另一個學期需要實習嘅，所以我哋就只係安排咗一個老師咧去照顧佢哋啦。另外啦，我哋都可以幾肯定咧，我哋係投放好多資源，我哋咧就有具備呢個精神健康啦，同埋一個臨床心理學背景嘅一啲高級導師啦，喺我哋學校入邊執教嘅。咁其實咧，佢哋都可以提供一啲學生嘅一啲支援啦。如果有雖然唔想有，但係真係有需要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有具備一啲專業啊嘅資格或者好有經驗嘅同事咧，去支援我哋嘅同學啦。咁另外啦，我哋醫學院咧有自己嘅一個學生福祉團隊嘅，除咗大學之外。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見咧由唔同嘅年級啦，去到年班啦，學校入邊啦，甚至成個醫學院咧，都有唔同一層嘅學生支援嘅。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因為大學對於學生嘅身心靈健康發展都好着重啦，除咗學術之外，先投放咁多嘅資源。咁另外啦，咁你話入嚟讀書大學啊，係點樣嘅一個校園生活？咁亦都可以好簡單俾大家講下我哋有啲咩活動啦。譬如我哋會有請啲校友翻嚟分享下佢哋喺臨床嘅一啲經驗啊，點樣選擇呢啲一啲專科啊。另外咧，我哋都會經常咧請一啲醫院管理局嘅高層嚟，譬如護士總經理咧嚟到我哋學校咧分享下，同埋講一啲入學一啲職業嘅講座嘅，俾同學更加了解啊出嚟臨床做事究竟係點樣啦。咁我哋都會啦。咁另外仲有啲活動，譬如我哋會有宵夜食啊，或者我哋新年都有一啲寫揮春嘅活動啦。咁你見最後左下角就係譬如有啲動物嘅，就係因為咧可能即係鼓勵啲老師咧帶啲動物翻嚟，咁就可以同啲同學啊有機會佢哋玩下咁樣啦。咁呢都係我哋咧大學咧嘅關愛文化啦，即係除咗學業我哋都着重，都希望同學啊好多咁喺繁忙嘅讀書生活入邊咧，都有啲情況係可以輕鬆下，或者同啲師生啊交流下，咁都係我哋一啲學院可以提供嘅活動啦。咁另外啦，我哋有啲好先進嘅學習設備啦。我哋呢個大廈你見到好新啦，其實我哋入伙大約2年多啦。咁我哋咧上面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模擬病房啊，或者一啲叫做 lab 啦。我哋咁你見咧，其實都好新淨同埋好靚啦，好整齊啦。咁我哋同學入到嚟咧，都係可以享用呢啲咁高嘅設施啦。另外就有啲學習嘅共享空間啦，因為我哋都好多時知道同學要讀書啊，或者做小組報告嘅時候咧，都有啲地方咧去用嘅。咁其實我哋醫學院咧有唔同嘅地方咧，都有呢啲唔同嘅共享學習空間咧，係俾同學咧可以去溫書啊，或者做小組研究嘅。
好啦，咁啦，我哋學校老師嘅師資都好好啦。譬如我哋會有好多同學係會攞到一個美國護理科學學院嘅院士啦。咁呢個係一個好高榮譽，證明到佢哋嘅科研啊同埋教學都好高質素啦。另外啦，我哋應該係全港最多同時攞到一個叫做英國嘅高等教育學院院士。咁呢個係一個英國嘅認證，就證明佢哋嘅教學嘅質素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好幾肯定係全本港護理學院入邊咧係有最多同時攞到呢個認證啦。咁就證明我哋同事係嘅教學水平啦，係達到一個國際嘅標準啦。另外我哋嘅專科護士喺護理教育研究就有26個啦，同埋有一半教授職系級嘅人士亦都係一啲海外知名大學畢業翻嚟嘅，譬如可能美國嘅紐約大學啊，或者約翰普金斯大學。咁呢啲咧有啲咩意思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啲老師嘅以前嘅質素會好高啦，同埋可以咧透過佢哋以前喺海外讀書嘅經驗啊經歷咧，都可以帶俾我哋喺香港嘅同學。咁所以咧，點解我哋香港大學嘅護理學院嘅老師其實師資嘅質素好高啦，亦都有唔同嘅認證同埋有唔同嘅海外背景啦。咁希望都可以透過教學咧，令到我哋同學咧係有所得益嘅。另外啦，都唔同嘅老師都有唔同嘅獎項啦，咁我都唔多講。但係主要咧好多時都係我哋同學喺科研啦，同埋教學喺國際同埋本地上面咧，都攞到唔同嘅獎項啦，有唔同嘅一啲認受性啦，咁都可以其實代表到我哋第日呢入到嚟教書，其實我哋一定係俾到最好嘅師資啦，同埋教學質素俾我哋嘅同學嘅。好啦，咁另外啦，我哋有個好強嘅伙伴就係同香港瑪麗醫院啦，因為佢係我哋嘅教學醫院啦。咁有咩咁特別咧？咁我可以嗱，咁大家都可能心裏都覺得啊，瑪麗醫院相對都係一個喺香港比較出名嘅一間醫院啦。咁同埋佢入邊有好多香港唯一嘅一啲嘅醫療項目，譬如佢係香港唯一嘅心肝肺嘅移植中心啦。佢係第一個具有基因即係啲血幹細胞好高端嘅一啲嘅科技嘅即係嘅醫療嘅程序嘅一個唯一香港會做到嘅一啲嘅醫院啦。另外佢就係香港首間嘅胸痛中心咧，同心臟科有關啦。咁咧咁又代表啲咩咧？就係同學嚟到我哋讀書嘅時候咧，係有機會去到呢啲唔同嘅一啲病房嘅實習啦。咁呢啲係可能去其他醫院未必有呢一個機會提供到俾同學啦。但係過嚟香港大學，因為我哋同瑪麗醫院有一個咁緊密嘅關係啦，好多時我哋同學都會去瑪麗醫院度實習嘅，咁咧就係咁樣就可以有機會咧去唔同呢啲咁特別啊或者咁少見嘅一啲專科度咧實習咧，就擴闊佢哋嘅視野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香港大學嘅優勢啦，就同我哋瑪麗醫院咁緊密嘅聯繫。好啦，咁啊我講下啦，另一個大家都好想知就係6418係啦，我哋嘅 ALT track 就係唯一獨有嘅香港，咁就係叫做護理學學士菁英領袖培訓專修組別。咁好啦，咁佢有啲咩咁特別嘅咧？佢入邊主要咧就係除咗我哋讀我哋本科5年嘅課程之外咧，佢係可以係銜接護理學碩士課程，或者可以銜接去港大內外全科醫學士。咁咧，譬如如果你銜接去護理學碩士，就會6年內攞到2個學位，就係包括我哋嘅護理學學士啦，同埋護理學碩士啦。咁如果佢銜接去呢個內外全科醫學士咧，就可以9年內有2個專業資格，就係註冊護士同埋醫學嗰個學位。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唯一好特別會係香港獨有嘅呢一個課程。係啦，咁好快講一講啦。咁其實咧如果你簡單啲嚟講，譬如好同學好多時都想如果讀呢個課程嘅時候，就會想入去讀可能去銜接醫學課程嘅。咁咧其實我哋會喺咧3年班嘅3年班嘅時候咧，佢哋已經咧有機會咧去咧，除咗讀我哋本身護理學嘅課程之外咧，都係有機會咧去讀我哋嘅內外全科醫學線入邊嘅一啲課程嘅，俾同學涉獵下究竟讀一個醫科嘅課程係點樣啦，亦都可以同同學其他嘅醫學生或者醫科嘅教授咧有所交流嘅。好啦，咁當佢哋5年後畢業嘅話咧，如果佢哋選擇係去銜接呢個護理學碩士咧，就要讀1年一個part time 嘅課程啦，係啦，兼讀式嘅。另外，如果佢哋銜接去咧諗住銜接去內外全科醫學士咧，就要讀多4年全日制嘅課程。咁呢個咧就係好簡單嗰個讀書嗰個結構啦，同埋嗰個安排嘅。係啦，咁啦，呢個菁英領袖培訓專修組別做啲咩咁特別嘅咧？除咗我哋話可以去銜接唔同嘅科目之外咧，其實咧佢哋仲有一啲領導能力嘅培訓啊，同埋我哋有個人嘅導師啦，我哋會有學院嘅一個教授啦，再加喺臨床嘅一啲領袖啦，譬如可能一啲護理總經理啊，或者顧問護師啊，咁佢哋咧會做一個人嘅，即係佢哋2個人咧就會照顧住一個 ALT 入邊嘅學生啦，咁可以希望佢哋咧就帶佢哋有時有啲唔同嘅活動咧，可以帶佢哋出席啦。亦都希望可以咧擴闊佢哋嘅視野啦，同埋希望佢哋即係定日成為呢個領袖啦，無論喺唔同嘅行業同界別都好。
係啦，咁啊大家都好想知啦，究竟個入學要求係點樣呢？咁好啦，一個好重要啦。其實我哋唔論文科同理科咧，我哋都相信咧，我哋因為師資優良，我哋一定可以培育到佢做一個好護士嘅。所以咧，同學冇讀過理科咧，都係可以入讀我哋香港大學嘅一個護理學課程嘅。不過唯一要留意就係咧，如果要銜接去，如果諗住讀ALT 要銜接去內外全科醫學士咧，咁因為呢個係個大學嘅要求咧，咁就要喺讀中學嘅時候咧，要選修化學。除咗醫學之外咧，咁其他我哋真係冇一個好特定嘅收生收邊個學科嘅要求嘅，咁呢個就俾大家知道啦。係啦，咁我哋嘅計分方法咧，我哋計5.5科嘅，5.5科嘅，即係咧第六科咧，我哋計一半嘅啫，乘0.5嘅啫。咁個計分方法咧，主要係咁樣啦，俾大家知。咁如果大家之後對於嗰個計分啊、收分更加想了解多啲咧，其實我哋出邊一陣會有一個入學諮詢服務嘅，咁可以咧更加問下佢哋究竟個計分方法係點樣啊，個收生嘅準則係點樣咧，可以了解更多啦。好啦，咁呢個就大約就係近年嘅學院收生嘅分數啦。譬如佢就可能講翻今年最近啦。譬如我哋大約個中位數就26.5分啦。我哋如果係一個 JUPAS 嘅6468護理學學士，咁如果你話係 ALT 精英領袖培訓專修組別咧，我哋嘅中位數就大約係36.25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俾你哋知道大約個分數，我哋個收生個分數係點樣啦。咁大家就可以了解多啲。不過如果一陣再有疑問，都可以出去學術諮詢嗰度再問嘅。係啦，咁關於獎學金啦，如果你入嚟我哋有28至30.5分嘅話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入學獎學金，就一次性嘅啫，1萬蚊。係啦，但係如果你達到31分或以上咧，我哋就成個學費全面，係啦。咁所以你都計到話係啦。咁如果你大約4萬蚊一年，咁如果年年都當然要之後個成績都要好，再繼續俾獎學金你咧，其實嗰個錢都好多，多20萬嘅，係啦。如果你達到個學校嘅要求嘅話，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點樣可以即係鼓勵，希望即係獎勵一啲成績好嘅同學。如果佢真係有心投入護理行業咧，其實我哋有好好嘅支援啦，同埋佢個獎學金咧就資助大家嘅。係啦，咁如果啦讀 ALT track 啦，如果都係啦畢業嘅成績好，你連之後嗰1年嗰個護理學碩士咧嘅錢咧都係唔使俾嘅。咁其實你知讀一個碩士課程都好昂貴啦。咁之後都係我哋希望同學，喂，真係如果有心讀嘅話，我哋都真係想鼓勵佢哋，希望第日佢真係可以成就喺個護理行業度成就發展嘅。咁所以我哋都係我哋學校對同學嘅支援啦，同埋鼓勵啦。好啦，咁好快講一講個就業前景啦。咁喺我哋上一年嘅時候收生咧，大約啦，有50但係好多時咧都係會去醫院管理局度做啦。咁大約有30%嘅同學咧會去港島西聯網，我哋譬如瑪麗醫院啊，或者其他附屬嘅醫院啦。亦都大約多過一半嘅同學咧就去其他聯網度做嘅。咁當然就有其他會去咗私家醫院啊，或者會做咗其他同醫療相關嘅行業啊，或者繼續進修啊，咁嗰度就大約有10% 咁啦。因為好多時有啲同學可能畢業，譬如好似我之前有個即係我係其中一個學生嘅 mentor 啦，咁佢哋可能佢一畢業佢就會去咗再繼續讀另一啲碩士課程，咁所以佢哋就未必可能會即刻出嚟臨床嗰度做啦。咁呢個好多時我哋好多同學都係會有呢個考慮嘅。好啦，咁簡單嚟講，呢個好概括講一個臨床嗰個職業發展啦，大家好想知啦。咁一畢業咁就會做註冊護士啦，咁可能之後做多幾年就會做專科護士啦。之後就可能會升咗做我哋叫做資深護師啦，即係以前我哋叫做即係 sister 啦，我哋會叫做資深護師。再之後咧，我如果係繼續想喺臨床上面發展啦，我哋會有副顧問護師啊，同埋顧問護師嘅，係啦。咁或者如果我哋對呢個管理比較有興趣喎，咁可能佢哋就會選擇去做病房經理啊，或者部門運作經理啊。咁去到最高嘅就係護理總經理啦。咁或者其實有好多同學咧，可能做咗一陣之後咧，其實佢哋覺得自己對科研或者教學都好有興趣喎。咁咧，佢哋就可能會選擇入到嚟院校嗰度做助理講師啦、高級講師啦。咁或者啦，呢個就主要係同教學有關嘅。但如果對科研有興趣咧，佢哋就可能會繼續讀哲學博士啦。咁之後佢哋就可以晉升為研究助理教授，到正教授嘅。咁其實咧，我哋做護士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出路啦。今次咁同埋呢個即係好簡單啦，話俾你哋聽啦。咁其實可能一陣先，我哋就講下究竟其實除咗喺病房喺醫院管理局嘅總辦事處入邊，又可以做啲咩職能咧？咁佢一陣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咧更加多啦。好，另外啦，咁可以講一啲傑出嘅校友啦。咁其實咧，我哋有呢個只係少少俾你睇，因為
擺唔晒咁多啦。咁啦，譬如我哋會見到啦，我哋唔同學喺可能喺臨床啊、管理啊，甚至科研上邊咧都有唔同嘅一成就啦。譬如你可以見到，哇！我有呢個同學唔介意，因為我同學啦，1、2班啦，咁1、2班其實畢業咗10年多少少啦，佢已經晉升為一個顧問護師啦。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高嘅職位啦，同埋成個聯網可能即係每一個專科每一個聯網得一個嘅啫。咁其實可能佢畢業咗10年多少少就已經晉升為呢個部分啦。咁就係呢個都可以俾你睇到啦。咁另外啦，其實就算副顧問護師咧都有好多啦，譬如1、4班都係畢業咗啱啱10年嘅啫喎，同埋呢個舊即係之前佢已經升咗㗎啦嘛，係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其實我哋好多時嘅同學咧喺臨床啦，或者喺嗰個唔同嘅領域上面嘅晉升咧都係比較快嘅。咁呢個都係可以反映翻點解我哋嗰個employment reputation， 即係嗰個我哋受到嗰啲唔同嘅僱主嗰個認受性咁高咧，就係可能都係因為我哋同學喺臨床啊，或者喺唔同領域嘅時候都做得好好，咁所以先可以晉升得咁快。咁啊，科研教授級人員當然有好多啦，我都係其中一個啦。但係咧都可以講，除咗我哋肯定係本地好多大學都係我哋本科生嘅畢業生啦。但係咧我哋亦都有同學咧，除咗去一啲外一啲知名大學咧做教授嘅，譬如新加坡國立大學啊，或者甚至去到加拿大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所有嘅傑出校友咧，遍滿世界各地嘅，我要俾大家知道啦。好啦，咁最後啦，講一少少面試嘅 tips 啦。咁咧報讀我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有入學面試嘅。入學面試咧主要有2個範疇，一個就係個人作答，第二個就係小組討論。咁分別以英文同廣東話作答。面試時間大約10分鐘啦，入邊包括一啲時事議題啊，或者專業操守咁樣嘅。我哋唔會問一啲好專門嘅護理知識，因為其實你哋未讀書嘛。其實我哋想主要睇下同學嘅幾樣嘢啦，有冇同情心啊，有冇洞察力啊，你嘅溝通技巧係點啊，有冇同理心啊？呢啲咧我哋係比較着緊嘅。係啦，咁呢啲咧就可以。如果你哋一陣咧想了解多啲，亦都可以入去入學諮詢嗰度問啦。同埋咧，我哋喺每年咧嘅唔同嘅5月份咧，都會有一個叫做模擬嘅面試嘅。因為咧，我哋通常喺6、7月就會安排聯招嘅面試。咁喺聯招面試之前咧，我哋5月咧通常會有一個模擬嘅一個面試咧，喺俾同學咧更加了解究竟到時入到嚟面試係點樣啦，亦可以更加俾你哋了解我哋護理學院入邊嘅情況。咁所以咧，大家咧有咩事咧就記得我哋 follow 我哋呢啲社交媒體啦，包括我哋嘅網頁啦，我哋嘅Instagram 啦，我哋嘅 Facebook 啦，同埋我哋嘅 LinkedIn 咧，咁咧我哋全部學院最新嘅資訊咧，都會放喺呢啲社交媒體上邊嘅，係啦。咁咧如果有啲咩咧，就可以知道啦，或者可以問我哋嘅。咁咧希望今日咧大家咧對我哋學院嘅師資啦，同埋我哋嘅嗰個課程咧有更加多嘅了解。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有請我哋嘅傑出校友啊江嘉雄咧嚟分享下，究竟佢係香港喺呢個醫院管理局總辦事處入邊做嘢係點樣啊？或者佢以前喺度讀書係點啊？點解我哋要揀香港大學護理學咧？咁不如我哋俾掌聲歡迎，唔該。唔該晒，卓教授 ，thank you。好，咁就大家好啦，各位家長、各位學生咁樣。咁我係江嘉雄啦，叫 Sin 啦。咁而家係喺醫院管理局總辦事處護理服務部嗰度咧，做一個護理經理嘅。咁嗱，第一我就喺2010年畢業啦。咁所以大概到而家畢業咗即係15年左右啦。咁喺度咧，我同大家做少少即係熱身先嚇。嗱，對於各位嚟講，你哋認為喺職業上面嘅成功，咁如果係你覺得係我要有錢嘅，咁可以舉一舉手。冇對錯㗎，呢啲好個人嘅啫嚇。咁我要有名嘅，我要好似 Taylor Swift 咁樣嘅，冇人想做 Taylor Swift。OK， 咁要有好有 power 嘅，我要有權嘅。OK， 好，跟住我要做啲嘢改變世界啊！我要發明電燈膽嘅。OK， 好。嗱，最後咧就係其實咧我都冇咩大志，唔係冇咩大志嘅，但係只係我覺得我揾到足夠錢，我可以養活我一家人，或者我想去俾到多啲關懷我身邊或者唔識嘅人去幫佢哋嘅。OK， 咁入得嚟呢度都應該係呢啲人㗎啦。OK， 咁樣咁咧嗱，但係咧頭先講過冇對錯嘅嚇，因為我曾經都經歷過呢啲嘅 struggle。咁喺度咧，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一啲成長嘅故事啦。好似一張死人相咁樣，但係咧，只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即係呢個年齡層啦，咁樣咁相信同大家都唔會話即係爭得好遠好遠嘅咁樣。咁好啦，好快。嗱，我出生喺一個好貧困嘅家庭入邊嘅，咁所以父母俾咗好多期望，好多
壓力，希望咧我可以帶領屋企咧走出呢個貧困嘅困境咁樣啦。咁由細到大我有少少小聰明咁，同埋有啲表演欲，咁所以咧好似即係都喺親戚朋友面前咧都係即係都發光發亮咁樣啦，咁好有自信咯喎。咁跟住就去到一個叫做真係入到名校啦咁樣，咁去到名校嘅時候咧就有一啲震撼教育啦。原來咧我發覺咧自己都唔係咁叻嘅。咁咧原來咧去到嗰度咧有好多好勁嘅同學咧，我無論點樣溫書都好咧，喺考試嘅時候咧硬係咧望塵莫及，拍馬都追唔上嘅咁樣。咁好衝擊啦，好冇自信啦，咁就誤入歧途咯喎。咁又打機啊，識女仔啊，唔返學啊，咁樣都有。咁所以咁自食其果啦。咁嗰陣時咧，嗰個仲係會考嘅年代嚟嘅，可能即係在座家長會清楚少少。咁如果以入翻原校30分為計，我的一半接近唔合格嚇。咁所以父母失望啦，好傷心啊，自己都係啦咁樣。咁揾咗2日學校，幾驚冇書讀。咁去到第2日咧，終於揾到一間學校肯收留我，俾我做一個更新人士。咁但係呢間學校咧唔開名，但係咧係一間基本上咧你每日都會見到有白車出入，你每日見到都會有同學打交。係一間底層嘅學校嚟嘅，但係我好感恩呢間學校咧，俾咗一個 second chance 我。咁喺度即係都叫做覺醒啦。咁所以個名叫 Sense 係因為嗰陣時好大衝擊、好大挫折。我希望以後唔好再有呢啲咁嘅錯誤出現啦。咁覺醒咗啦，咁希望可以即係挽救一啲即係錯誤啦咁樣。咁我嗰陣時心入邊只有一樣嘢，即係就係我咁難得有書讀，我想入大學，讀咩科都好，我唔理。我淨要入大學啫咁樣，咁結果都係復仇成功嘅。咁喺個 A level 有第2次機會咧，咁都叫做即係攞到一個好好嘅成績。咁但係有啲 struggle 喺度嘅就係揀科啦。咁我估可能大家有機會都有呢啲 struggle 嘅，就係咧其實自己嘅成績咧，可能去到一啲自己好心儀嘅科目。嗱，大家見到我呢個樣咧，應該似係嗰啲好膚淺啊，好要做金融才俊啊嗰啲咁樣噶嘛。咁嗰陣時就喺度諗啊，我都要做呢啲喎咁樣。咁但係又掹車邊喎，咁點算咧？咁咧嗰陣時咧，我就聽聞咧讀 nursing 咧係一個好穩陣嘅職業嚟嘅。咩叫穩陣咧？就係起薪點高啦，唔會話有咩裁員潮啦咁樣。咁又叫做幫到人喎。咁自己就覺得都可以當係一個其中嘅考慮之列啦。咁簡單嚟講，嗰陣時係擺喺啲水泡科嗰度啦咁樣。咁但係咧呢樣嘢咧係一個因緣際遇嚟嘅，因為最後去到放榜嗰日啦，咁真係入咗 nursing 啦。咁嗰陣時咧，自己並不熱衷於呢個科目嘅。咁而咧父母亦都係覺得啊開心得嚟咧有啲失望嘅咁樣。咁自己都有少少咁樣，咁但係都入咗啦，奶都奶啦，咁啊嚟啦咁樣。咁好啦，咁入咗去咯喎。咁其實咧中間都係有啲 shocking 嘅，就係咧因為自己其實基本上冇做過任何嘅準備，咁所以咧。對於護士，人哋有同我講話，喂，好厭惡性嘅喎，係啊，得㗎啦。總之咧，讀咗就 OK 㗎啦，讀咗書先啊嘛。但係真係去實習嘅時候咧，發覺啊，原來都比想像中係要啲時間去接受嘅。譬如有啲體液啊，譬如啲血啊，等等咁樣。咁心頭又高咯喎，咁啊諗住嗱，當年咧冇而家咁多發展嘅呢度，即係冇話可以駁上去醫科啊咁樣等。咁所以咧嗰陣時就喺度諗啊，我要轉科唔得，咁樣我又要咧去做金融才俊啊，我見到衝上雲霄，我又要做飛機師咁樣，咁諗咗好多嘢。咁但係咧前提你都要努力讀書先啦，你要有個分數先可以轉科啊嘛。咁一路想轉科，一路就去努力地讀書，直到去一個位，就係咧喺實習嘅時候咧。咁mentor 咧同我 encounter 到一個 case 咧，就係個病人死亡，家屬喺隔離咧好傷心咁喊緊。咁咧病房嘅姑娘啦 mentor 啦，咁就提議我就話，不如咧你去睇下點樣安慰佢哋啊，你攞盒紙巾過去啊咁樣。咁我攞盒紙巾過去喎，咁我腦中咧突然間第一次面對呢啲咧一片空白咁樣。咁我淨係諗起一句台詞嘅，即係電視節目咧你成日見到嘅。節哀順變啊！咁我講完之後都覺得好鬼行嘅咁樣，咁但係咧喺嗰個家人俾我嘅即係反應入邊咧，我係
見到啊，原來咧可能我 even 講咗一句好行嘅説話，其實佢感受到我有個真誠喺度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俾到我嘅反應，我係覺得咧佢係 relieve 咗少少嘅，even 只係得少少。咁令我覺得啊，第一原來咧自己都唔係完全一啲愛心都冇嘅。第二咧係其實咧呢個行業嘅意義咧係你做嘅任何嘢對其他人可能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可能你唔為意嘅。咁呢個係啟蒙咗我少少，咁就諗住啊，咁都可以繼續，我要做好呢個即係工作咁讀落去咯。咁就當年啦，咁都買翻少少廣告。依家發展更加好，我覺得好 impressive。當年有除咗即係上堂，你會有實習，頭先講過啦。咁亦都有一啲即係 exchange 啦。或者咧有一啲 field study，which 咧同一啲可能唔同嘅 discipline， 譬如醫生啊或者社工呢啲咧有合作嘅，咁加埋有好多嘅 presentation 嘅機會，呢啲係幫我咧係埋下咗一啲伏線嘅，令到我自己慢慢可以 proceed 到去到而家呢個位置咁樣。咁等間我會再講嘅嚇。而家有好多 VR 啊 AI 呢啲就好正，當年未有嘅。咁跟住好啦，咁真係做一個護士咯，臨床嘅護士。咁頭先阿蔡教授同大家講有唔同嘅即係方向啦，有臨床啦，有 academic 啦咁樣。咁臨床嘅時候，我係做一個腫瘤科護士，咁 provide 啲 direct patient care， 可能喺化療啊、電療啊或者啲舒緩治療 provide treatment， 亦都咧幫佢哋減輕中間嘅即係 suffering 咁樣啦。咁我記得當初畢業嘅時候咧，咁啱啱新手咁樣，咁入到病房咧，識咗一個同自己差唔多年紀大嘅病人，咁又係男仔嚟嘅。咁我新手啦，咁佢就睇住我咧喺呢1-2年期間咧，慢慢成長，由一個即係咩都好成日做錯啊，又冇信心啊，咁但係慢慢亦都 develop 到啊，可以去教人咯，叻咯咁樣，有毛有翼啦咁。但係此起彼長，即係我睇住呢個病人咧，其實我認識佢咧就因為啊，原來咧發覺大家打同一隻 online game 嘅咁樣，咁跟住咧我放學翻屋企放工翻屋企咧又會自己喺度打機啦，跟住又見到佢 online 就一齊打啦，咁翻工嘅時候撞到佢又講兩句啦咁樣，咁建立咗一啲好嘅感情嘅，咁但係咧亦都此起彼長底下咧喺2年嘅期間咧，我睇住佢病情一路變差，咁最尾都係離開咗嘅。咁我嗰陣時好 struggle 嘅嗱，各位如果入嚟做護士嘅話咧，你應該都會有呢啲 struggle 嘅，就係你要照顧病人咧，你係需要有一啲投入感情落去嘅，咁你先至可以有個同理心，你先至可以由佢嘅角度出發咧，去知道佢嘅需要。但係你好似張國榮嘅模式拍戲嗰啲咁樣咧，你要有時候有少少抽離翻出嚟，如果唔係累積咗好多負能量喺度咧，搞唔掂。咁我嗰陣時係有少少 emotion 喺度嘅，我會喺度諗啊，點解咧有最好嘅醫生、最好嘅護士，點解都係救唔到佢咧？醫護應該救人噶嘛，咁樣。咁喺1個月之後咧，我收到佢媽咪俾一張卡我嘅，咁就多謝佢講咗一句説話咧，我記到而家嘅就係，即係 even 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咧係人控制唔到嘅，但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哋俾到佢一啲 support， 無論係治療上面定係減少佢嘅 suffering，which 呢個對佢嚟講係一個 whole world 嘅事情。咁呢個我記到而家，亦都係一個初心。無論我喺邊個崗位上面咧，我都要秉持住記住嘅。咁因為有呢個熱誠喺度啦，咁就再做咗一啲進修啦，咁亦都即係有好好嘅 teamwork 喺入邊，咁所以亦都即係慢慢地去做多啲研究啦，出咗啲 publication， 出咗啲紙啦，去做一啲 conference 做 presentation 啦，咁亦都有個榮幸就係喺2018年攞到第1屆醫院管理局嘅優秀青年獎啦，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 recognition。咁好啦，攞咗獎咧，做咗8年，咁就通常就會升職㗎啦，咁樣。咁你升咗職之後咧，咁其實咧你面對嘅嘢咧就係less direct patient care 啦。你開始咧就會去退一步咧，去做一啲少少嘅管理。咁你有一個 IC 啦 in charge 啦，咁你會睇晒呢一間全個病房。初頭可能你自己做一個 RN 就睇住8-9個病人，依家我就睇住40幾個病人咁樣，睇住佢哋成個進程啊 O 唔 OK 啊咁樣。咁亦都有一啲 project 會自己去做啦。喺呢短短3年入邊咧，我自己喺度諗。其實我喺呢個崗位嗰度，我做得夠唔夠多咧？
我以前就直接對病人 provide 直接嘅服務，依家我抽身咗出嚟係 mon 住啲同事俾啲服務，我何不去諗大一啲？我唔係淨係 focus 喺一個病房，我想走出去，喺一個聯網、一間醫院或者甚至全港咁樣去做呢。咁樣。咁我機緣巧合，我見到有一個總辦事處嘅護理經理嘅即係職位空缺，咁我就本住呢個概念咁樣，咁就盲中中咁撞咗入去，我入去就講晒我想做啲乜嘢咁樣。咁機緣巧合咁又真係做到咯喎，咁樣。咁所以而家我負責嘅工作呢，基本上大部分都脫離咗臨床㗎啦。咁我會去做啲乜嘢呢？就係我會做一啲宏觀嘅政策上面嘅統籌，就係講一啲喺全港性上面一啲護理服務嘅發展，一啲training 或者係一啲質素與安全啊、informatic 啊、人手編排啊等等上邊嘅幕後一啲嘅推動咁樣。咁中間嘅工作可能包括即係譬如我去咗21年嘅時候，我記得都係 Covid 期間，我去咗1個禮拜左右總部咧，就俾人徵召咗過去，要臨時開一間亞博嗰啲 treatment centre 咧。咁我7日7夜冇翻過屋企，跟住我女出咗世2個月 ，miss 咗第一個聖誕節咁樣。咁都係一啲印象深刻嘅嘢嚟嘅。咁但係即係其實喺嗰個位入邊，你開始見到自己咧嗰啲貢獻出緊嚟咯喎，咁我即係會統籌好多唔同嘅 specialty 嘅 training 啦。我係骨科、外科、腫瘤科以及感染控制科喺醫管局入邊嘅即係總部嘅代表啦。咁會去推動入邊一啲唔同嘅發展，包括一啲護士診所啊，或者包括一啲顧問護師佢成個 service model 係點樣嘅啦。咁亦都有啲人手挽留嘅措施啊，等等等等。咁亦都因緣際遇啦，都多謝即係咁多同事去緊密合作。咁喺2025年今年有第2次機會咧上頒獎台，就係用一個 team leader 嘅身份咧去攞一個 Outstanding Team Award 嘅咁樣。咁好啦，咁一整個我想俾大家知道，即係其實去到呢個位咧，我 kind of 都覺得自己 achieve 咗。假如我當初冇做曳曳嘅時候咧，我應該都可以上翻去我自己對人生一啲 expect嘅即係位置上面咁樣。咁好啦，去翻呢個位置啦。大家知道就係我哋有臨床啦，頭先阿蔡教授講啦，有 academic 啦，咁亦都有管理啦。咁至於行政上面係點樣呢？呢度大家都有少少 picture。咁去到呢度啦，我就會諗翻當初呢，其實我有咩嗰啲金融財進啊成，我當初真係淨係睇錢，我當初真係淨係睇名，當初真係淨係睇權。咁但係咧，慢慢地係喺港大入邊嘅教育，俾咗好多機會我咧，令到我發現原來即係你去挖到自己嘅初心出嚟，挖到你一啲愛心，挖到你一啲同理心。咁喺呢方面令到我即係其實我會覺得係。無論大家做一個護士點樣都好咧，你呢樣嘢你要記住嘅，去到邊個崗位嘅時候咧，你嗰個初心點樣去保持，令到你唔好做一啲政策出嚟咧，係離地嘅，係好重要嘅。咁呢個我想分享俾大家，做一個護士最重要就係一個初心，你為病人去着想嘅。咁好啦，最後啦，有少少即係 tips 俾大家啦。咁如果各位同學有即係聽完都心動動，有少少諗覺得我可以去嘗試下咁樣。咁第一，你喺呢個階段咧，你可以 explore 下唔同嘅可能性啦。即係我喺護理上面，其實我心入邊想做邊個崗位咧？我保持好奇去了解多少少。有呢個好奇，你要有熱誠，即係。個熱誠係嚟自乜嘢呢？就係你嘅 preparation 啦。頭先蔡教授講到大家面試可以準備啲乜嘢啦，咁樣譬如你可以了解下其實咧 actually 我而家可以去做多啲 healthcare related 嘅即係課外活動啦，或者即係義工服務啦。另外留意多少少本地或者環球一啲 healthcare 嘅 global trend。譬如即係你就咁睇施政報告嗰啲簡短版懶人包都得㗎啦。咁你見到就係話原來咧近年咧係推動緊呢啲基層醫療。我哋咧想將我哋大部分嘅醫療服務咧由治病去到預防疾病。咁呢啲你要知道係啦。咁或者如果大家有認識一啲即係讀緊嘅護士學生或者做緊嘅護士嘅話咧，同佢哋多啲傾下偈啊！即係了解下佢哋而家做緊啲乜嘢，讀緊啲乜嘢，唔好讓自己咧憑想像入行
係啦，你要對比翻自己嗰個期望，自己諗做護士係點樣，同佢哋真係做緊係點樣嘅咧？免得到時真係好多衝擊教育咁樣嚇。咁而家長咧都可以第一就係了解多少少個 profession 啦。頭先大家都知道有唔同嘅發展嘅 pathway 啦。咁第二咧就係允許你同埋你嘅即係小朋友、青年係啦，咁去做一啲即係多啲嘅 exploration 啦，去了解多少少啦。咁亦都可以諗長遠啲嘅，你 expect 你嘅即係下一代佢會為個社會作出啲乜嘢嘅貢獻咧？你 expect 佢嘅 character 適唔適合呢份工呢？假如你係一個有熱誠、有溝通，你中意去幫人嘅護理，會係你一個好好嘅發光發熱嘅平台嚟嘅。咁我喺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唔該晒。好，我哋真係多謝我哋傑出校友江啟鴻先生嘅分享啦。咁我哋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其實我哋嗱希望大家咧對我哋了解之外咧，咁其實我哋有學院嘅一啲入學嘅諮詢啦，同埋咧我哋喺唔同嘅層數入邊咧都有唔同嘅一啲活動咧，俾同學即係了解入嚟我哋大學讀書究竟我哋係點樣啦。同埋頭先我講到咁多教學創新咧，其實我哋一陣咧都有唔同嘅機會咧，俾同學咧或者咁多位家長咧去試下嘅。咁好，再一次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我哋香港大學護理學院嘅入學講座啦，咁希望我哋真係有緣再見啦，唔該晒你。